熱帶風暴啟特而家正集結喺香港之東南面，預計向西北偏西移動，大致移向廣東西部沿岸，並會逐漸增強。天文台話，啟特繼續穩定地向偏西方向移動，按照現時預測嘅路徑，熱帶風暴啟特喺日間將會靠近華南沿岸，屆時香港嘅風力會逐漸增強，而稍後嘅天氣將會轉壞，同埋有狂風驟雨。天文台會喺下晝考慮係咪需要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民政事務總署就設立咗24小時查詢熱線28351473，俾市民查詢有關颱風嘅消息。香港寬頻電視記者鄭漢成報導。